好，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套笑片俾你睇啊！哇，我好似未介紹過一套全笑片俾你哋㗎喎。咁呢套笑片呢，就係由呢個王晶執導嘅，嗰套名就叫做《最佳損友》。呢套真係經典之中嘅經典，我覺得呢套呢係王晶其中一套最好睇嘅電影嚟嘅。而家要俾分數啊，我要俾8.5分俾佢啊！如果係10分最多。呢套片啊，真係可以由頭笑到落尾。呢套片咧真係好好笑，我每一次睇咧都會笑到碌地嘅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咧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咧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！真係忍唔住啊，真係要播一套小嘅片段俾你哋睇睇先。有冇平啲㗎？平啲？有。嘿嘿，嗱。呢張床位不特止唔收錢，仲有200蚊津貼添。哇，有津貼嘅喎！喂，搶咩啫 ？Hello， 朋友啊，你好靚仔啊！喂喂咯，嗱，呢2嚿水就係嗱大聲津貼嘅。香蕉你個沙田友！呢套片嘅陣容真係厲害到嚇死你啊！有劉德華啦、邱淑貞、馮淬帆、陳百祥、曹查理、吳君如、成奎安同埋黃霑等等主演嘅，所以又要再提啦，即係成功嘅電影其實呢就唔需要一段大製作嘅，呢個時候呢，就要靠呢啲演員演技好啦、反應快啦、故事比較簡單容易明，最緊要係好好笑。咁係咁，亦都要講下個故事嘅內容嘅。咁啊講呢個劉德華呢，其實呢係好有錢嘅。但係因為佢媽媽咧係做細嘅，所以就俾大婆趕走，咁佢就流落咗喺美國嗰度做茄喱啡。有一日咧，佢叔公咧就去美國揾佢，就話佢爸爸已經死咗啦，所以要佢一齊翻去繼承佢個遺產。劉德華本來唔想跟住叔公翻去香港嘅，但係一聽到哇，原來留咗成10億美金遺產，所以咧就諗都唔使諗，就跟住佢翻香港啦。佢同父異母嘅大哥咧，徐定富由呢個翁世傑飾演嘅，佢就肯定唔鋸啦。有個唔知同父異母嘅細佬翻嚟分佢一半身家，所以佢就揾咗3個損友嚟帶壞呢個細佬啦，希望可以導致叔公失望，跟住就唔分錢俾佢個弟弟啦。咁故事嘅發展，究竟做呢個劉德華嘅大哥翁世傑能否得逞呢？如果要想知道後事如何，當然要去睇睇呢套咁精彩嘅電影啦，就算睇過啊，都要翻睇啊，真係正啊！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 同埋 comment 呢段片啊！好多謝晒大家，拜拜咯〜